Hello， 大家好，又系我哋 Game HK 鬼灭之刃火之神去风潭，又有新 update 啦。今次多咗两个鬼可以俾我哋用啊，就系黐爬鱼同埋朱砂丸。呢两只鬼其实都唔算强，早期就已经遇上，嗰阵时炭治郎都唔算好劲啦，都可以打赢佢哋。咁但系大家都知道，其实呢只格斗 game 就会将大家嘅实力拉翻平均噶啦。会唔会有啲惊喜？其实好好用嘅咧。咁我哋就试下朱砂丸先。鬼就唔可以有 partner 噶，只可以揀一个嘅啫。咁我就对阿泥豆子同埋炭治郎。开始，望一望，特殊攻击三角形系踢球，前三角转身攻击 ，R 一三角系贯穿踢击 ，O 二螺旋踢球。咁另外佢哋个 L 1技呢，就我諗撳 L 1就係有六个波踢出去啦。前 L 1就係跳起嘅六连球。普通攻击。哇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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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似几好用喎，睇下。空中都得。我呢枕住用普攻嘅啫，冇用过技能㗎。拉个距离先啊，再嚟，你睇 ，OK 喎嗱，对电脑咧唔差嘅，如果对真人咧就应该都会避到啦，因为其实嗰个波都慢噶，但系呢个远距离我觉得几方便，我就咁揿拳制咧都屈死佢啦，讲真嗱，有个上连击就打到佢上天，诶、欸，嗱、如果头一 hit 歪咗咧，佢之后嗰几 hit 都会一齐歪嘅。同埋个下连击啦，就跳高鞋咁掉啲波出嚟。我未揿三角形，嗱，而家嚟试试三角形先。哎呀，俾佢追到，唔紧要。三角，会好快喎，睇下。比普通个波咧快好多，我差唔多死咗，不如奥热啦。未试晒嘅招式，挂住用普攻。朝になるまで、命尽きるまで。勝負あり。そこまで。估唔到朱砂丸有啲惊喜啊！いささか苦戦したが、まあ楽しめたの。開始。一嚟就三角形，一个快嘅踢波，前三角。都系前三个。都差唔多嘅啫，你哋睇下个分别啦，嗱，一个用脚踢，另外前三个咧就用手掉。咁而家我坐翻个蓝色技先啊，啊一三个，今次就唔系踢波啦，亲自过去踢一嘢。再可以连击嘅，哇！我哋系咁掉。好鬼好用啊！我觉得，避开先。咁啊，不如试埋个头技啦，好嘛？六只手，抛起再一嘢踢落个肚度。咁而家就要试一试个 L 一技，走咁 L 一，连续掉六个波出去。嗱，储满啦，再试一次。L 一快速掟六个波，咁先埋前 L 一。哦，呢招系跳起之后咧喺大范围掟六个波出去咁样噶，转个角度再用 L 一。我觉得其实就咁揿 L 一好用啲咯，直接又快。咁我做埋觉醒之后嘅普攻连击俾大家睇啦。
勝負はあり。そこまで。之後我哋就用刺爬鱼，佢个攻击都几特殊嘅，就系、是、用箭嘴嘅。我哋就望一望喺游戏点样表达出嚟啦。啲技能方面咧，三角形系飞力，前三角系打落 ，R 一三角系箭之追击 ，O 二血鬼术血结之箭炎，跟住 L 一都系血鬼术啊，血结之箭落，前 L 一就系血结之箭冲。当然就咁试个普攻啦。咦喂，都系远距离攻击嘅，仲有嚿石头添。但系咧，你望望我哋打佢咧系唔扣嘅，系粒石头最尾嗰下先会扣嘅啫。不过就可以推远佢个距离。咁有乜用呢？跟住是上连击，临尾嗰啲仲要打唔中佢添，要行近少少。掟唔到，掟唔到，嗱，近少少再嚟。不过呢有个追踪功能啦，啲箭嘴好似，哎，掟到啦。嗱，譬如咁样啦，有少少追到嘅都叫做，都几烦下，其实都，如果俾啲箭嘴连到嘅话，咁如果下箭嘴咧，会唔会搭佢落地下呢？哎有喎，扯佢上去再搭佢落嚟。咁下连击咧都唔系无限远嘅，有个距离，大约呢个距离都叫打到，反而唔咁上下掣，粒石头就远好多，应该系无限远咁滞噶啦，不过好慢。哇，箭嘴可以打停技能啊，原来都 OK 啊。而家就用三角形，就咁三角形飞力，喺个大石头咁冲埋去啦。如果前三角咧，喺个顶度咧就有个大型嘅三角形砸落嚟，之后 R 一三角，哇咁耐嘅喂啲箭嘴，你反而俾我出咗个投技。哇！集中，呢个前三角嚟嘅，因为但系佢跑住都避到喎，其实又。咁啊，再试埋 L 一三角啦，要等一阵咯。我插一下啫，唔系系中晒，个追踪唔系好强。好难得先中晒啊！会唔会一开头即刻用摆定喺空中咁样妨碍人呢？可以，我可以做六个噶喎都，但系打唔到佢，整停唔到啊！炭治郎 ，OK， 咁要笑埋 L 一制啦，就咁揿 L 一，就会射个箭要出去啦。前 L 一喺地下爆啲箭咗出嚟嘅，拉远佢嚟先。前 L 一呢招叫做好翻少少啦。咁头先再试多阵啦，原来嗰个三角形咧，可以掉三粒大石头噶呢一个。反而呢招咧几好用，空中亦都可以使出。咁而家咧就系普攻，一粒细石头加埋三角形 ，total 四粒啊，三大一细。嗱，先埋个整个普攻。我差唔多要用 O 二啦，嚟啦，坦之路。それはもう残酷に殺してやろうぞ。着物が汚れたではないか。勝負はあり。そこまで。ち、汚らしい。わしの着物を汚す存在は決して許さぬ。
感觉上朱砂丸好用啲啊！今次个 update 两个都系远距离噶啦，但起码朱砂丸个普攻啊，都起码扣到血啦，系咪啊？今次 update 去到呢度，朱砂丸咧系惊喜嚟嘅。咁我哋迟啲再有 update 再拍俾大家睇，下次见 ，thank you， 拜拜。